係咁咧，究竟點解英文發音咁難啊？嚇！咁咧，第一樣嘢要睇到咧，就係要明白咧，就係有啲英文嘅音咧，係喺廣東話嗰度冇嘅，或者我哋唔會分別嘅。即係好似譬如廣東話咧，唔會有 R 呢條音 R，但係好多時咧，我哋就用咗 W 嘅音嚟到代替，好似 Ray 咁，你有多廣東人咧就會話 Way。譬如 N 同 L 又冇乜分啦，有好多時我哋講啫 nap 咁就講到 lap，或者 rice 就講到 lice 咁啊 ，R 同 L 又係唔分啦。咁變咗咧，唱起上嚟好難聽啊，好亂啊！嗰啲字你講完全講錯意思啊！佢嗰兩個字嘅意思係完全唔同嘅，好似我話瞓緊覺，我係 I want to nap 咁，但係你講咗 lap 嘅時候咧，就人哋就拗晒頭啦，對方拗晒頭，唔知你講乜啊？因為 nap 係瞓晏覺 ，lap 咧就即係跑圈咁樣。食飯咧就 rice，eat rice，但係咧如果你講 eat lice 咧，你就食蟲啦，你唔係食飯啦嚇。咁廣東話咧，我哋好多時 NL 咧就好似譬如我聽有人講我諗都係嗰個字嚟嘅喎，所以我哋係唔會分嘅喎。但係你哋要知道英文咧係分清楚嘅嗰啲音。咁英文咧又有長嘅 vowel 同短嘅 vowel，譬如 e 同 it 又唔同嘅，譬如 eat 同 it 係唔同嘅。即係如果你唱歌，譬如話 I eat，就千祈唔好唱 I eat 嚇，或者調翻轉It is nice, it's impossible， 你就唔好唱 It's impossible， 就完全拗晒頭嗰個解釋係唔同嘅。Eat 係食嘢嘛 ，it 係第三者，即係 it 即係他嗰個意思嚇，好唔同。咁最後呢版最後咧就係話有啲字咧係有啲音咧係 voiced， 有啲係唔 voiced 嘅。個意思係咩咧？有時講英文咧，即係唱英文咧，你唔係個個音咧都要有音高嘅。但係咧有啲字譬如 S 咁或者 T 係冇音㗎。你可以唱，你可以就算尖叫，你都叫個 S 出嚟都唔會有音嘅，係唔會有個 pitch 嘅。咁譬如 lace，L-A-C-E lace 係冇聲㗎，即係有聲但係冇音準㗎。但係 lace 就唔同啦 ，lace 你聽到嘅因為我要整個音準落去咧，所以就用咗個 lace 嚇，聽唔聽到啊？就唔可以 lace 我轉咗音咯喎，咁就唔同音噶咯，即係好怪噶咯。或者 laser， 如果我咁唱咧又好怪，好似兩個音兩個 pitch 咁啊，個音高要同你嗰個字一樣啊。咁好似 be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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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似係 Sound of Music 啊 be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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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 couldn't go to bed， 好似係唔知 Sound of Music 係 My Fair Lady， 唔記得邊隻歌就喺度唱 bed， 但係唱得好準嘅 bed bed， 但係你唔好唱冇太過 emphasize 個 da， 你唔可以唱到 bed bed， 你唔可以咁啊，即係用少少要比起上嚟，即係比起嗰個字短好多嘅，就比如 bed bed 係嘛，但係有少少 d u h 咁嘅或者 d a 咁嘅音嘅嚇。但係如果你唱 bed， 如果你冇嗰個音咧，即係冇嗰個 pitch 咧，變咗你唱 bed bed， 即係賭錢啊，同人哋 bed 係賭錢啊，同人賭過同瞓覺嗰張床咧係好唔同意思，係咪？咁最後呢個 example 咧係 gold 同 cold 又唔同啦。gold G 係 voiced 嘅 G g 係咪？但係 cold C 咧係冇 voice 嘅 C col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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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ld gold cold 所以你撈亂呢兩個字咧，嗰個意思唔同嘅。金 gold 係金，凍咧係 cold 兩個意思好唔同。
咁呢個音咧係廣東話冇嘅 ，schwa 係好普遍嘅，唱英文嘅時候好普遍，就算講英文你都好普遍。譬如 banana， 好多人以為3個 A 一定係 A 啦 ，banana 啦，其實係 banana 個 accent 喺中間，咁變咗 banana 變咗咧就第一個 A 同第三個 A 咧都係schwa 嘅音嚟嘅，好似 sofa 又係 schwa 嘅嗰個 A。celebrate 第二個 E 咧係 schwa 嘅，因為個 accent 喺第一個 E 度。咁你點樣睇到個 schwa？ 你查字典嘅時候，你要知道咧，你會知道咧嗰個音係 schwa 嘅。個字典係直頭話俾你知邊，即係個 schwa 個音。嗰個 symbol 你睇到嗰個 upside down， 即係調轉咗個 E 字咧，就係個 schwa。咁你唱起歌嘅時候咧，差好遠啊！如果你唱celebrate就唔好 accent 嗰個啦，就你要 accent 嘅第一個 syllable 就 celebrate。如果你唱歌可以唱到你講英文咁樣咧，就唱得好好聽噶啦。第二個冇呢個音咧就係 silent， 有啲英文字咧係冇音嘅，就好似 night 同 night，KNIGHT 同 NIGHT 咧個音係一樣嘅。咁你點樣知道邊個字咧聽落去？你聽佢嗰個內容咧，你會知道係梗係講緊 KINGHT 啊，淨係 NIGHT 啦。就好似 friend 咁咧，個 I 咧係冇音嘅。The friend 唔係 friend 喎。第二點就係syllable 個音節嘅結構咧，英文同中文好唔同嘅。中文咧每一個字都有一個音，係咪？未見一個字有一個音，但係咧英文咧你唔知道幾多個字母先要到一個音嘅喎。有好多時咧一個syllable 咧可以5-6個字母嘅喎，有時咧就1個字母嘅啫喎。有一個英文嘅讀法咧就係 cluster， 叫 cluster， 即係一群嘅聲母撈埋一齊。譬如 school 咁啦 ，SK 兩個音嘅喎 ，school。咁好多時候咧啲廣東講中文嘅人咧就會就咁譯啦 ，school 咁啊就好怪啊個聲。但係咧其實就係 SK school 加個 S喺前面就 school 嚇。咁 trio 就T 同 R 兩個 consonant 嚟嘅喎，你就唔好超咁樣一個音係 trio。嗱，好對大家對唔住嚇，我就有時咧就學翻啲廣東人嘅英文咧，所以有時我係 exaggerate， 即係特別嚟到讀得怪啲嚇。唔係想取笑大家，其實係即係我自己唔會咁樣讀法，但係咧我就要模仿點樣佢哋點樣讀法，可以攞嚟當例子嘅啫，所以咧就唔好見怪。咁譬如 bring， 我成日聽人講咧就冰咁啊 ，bring， 兩個 consonant，br bring， 可以訓練下 bring 嚇。有尾聲咧，又係啊！廣東話冇尾聲嘅喎，係一個字就一個音，就唔會話好似英文唔複雜，又開始一個聲母，後尾有一個聲母，中間有個元音咁好怪。但係英文咧成日都出現啦 ，desk，D-E-S-K， 兩個尾音其實 desk， 咁就唔好話直 desk。好多人我聽好多人講咧，即係好多廣東話嘅人咧，講廣東話人咧就講 desk 就冇咗個 K 字啊，因為我哋唔慣啊嘛，所以咧尾音好多時都 drop 咗唔要嘅。big 就唔好 big， 唱歌嘅時候一定要有尾音，如果唔係咧嗰啲聽眾咧就會好混亂啊，唔知你講邊個字。help 就唔好講 hell 啊 ，hell 係地獄咁解 ，help 係幫助咁解。咁咧就係叫 different 啊，英文咧有二元音叫 different， 係點樣咧？係即係佢嗰個 syllable， 即係個 vowel 咧係兩個音嘅，譬如 joy、oy 兩個音嚟㗎 ，joy
joy e 係兩個vowel，I E 係兩個 vowel，I E 就唔係 consonant 嚟嘅喎，I 唔係我唔係講個 consonant，即係佢有 consonant 啦，譬如 joy 個 J 係 consonant，但係嗰個 vowel 咧係兩個音嘅，O E R E。day e 又係 a e 係兩個元音啊，咁你要識得分嗰個。你如果查字典咧，你會睇到佢係有 different，佢會串晒出嚟俾你睇。我一陣間有啲example 咧，就咁逐個元音串俾你，即係分辨出嚟俾你睇。咁仲有其他嘅點解啊？即係英文咁難咧？譬如中文咧係有音調嘅，即係每一個字咧係有音調。其實我覺得廣東話有11個音嘅，但係即係國語就得4個音啦嚇。但係廣東話有11個音啦，如果最少都有9個音啦。即係譬如媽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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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媽嗰個去音咧就第9個。咁有啲人就話11個，我就唔識得聽個分別啊。但係咧，我覺得係起碼有9個啦嚇。咁譬如媽同馬咧就兩個唔同嘅字啦。咁有時啲美國人講中文咧就好笑嘅，因為佢混亂咗兩個字咁就笑死人啦。我哋就笑啦嚇。但係一樣啦，譬如講中國人混亂咗英文咧，咁佢哋笑我哋倒翻轉頭。但係嗰個混亂點混亂咧？你講個方法咧唔同嘅時候咧，你嗰個想表達嗰個意思咧有唔同嘅喎。譬如 How are you 或者 How are you 係好唔同喎。譬如 How are you 係好平時話 How are you 或者 How are you How are you How are you 或者 How are you。你如果講 How are you 咧，就即係好你係 action 嗰個現在式 How are you。譬如你同人傾緊偈，講下，唉，以前咧就咁樣事，但係將來又咁但係而家你點啊？你會講 How are you？you know？ 你而家點啊？即係咁嘅諗法。但係如果你話 How are you？ 哇，咁樣好似好 picky 啊 ！How are you？ 好衰啊！即係唔好，你好似指住佢咁樣。美國人咧最唔中意人哋攞手指佢嘅，所以你 How are you？ 就好似話。唉，我就 OK 啦，就你又點啊咁即係指住佢咁樣。所以個講個方法唔同。有時咧，如果你 action 錯咧，你變咗係其實係調轉嗰個意思嘅。就我就冇諗到一個例子啦，但係有時咧係調轉嘅。有個例子譬如話I'm fine。如果人哋問你 How are you？ 你話 I'm fine。即係我好嘢 OK 啦，冇問題。但係如果你講話 I'm fine， 你好 action 嗰個 fine 字咧，你其實同埋你嗰個面色咧，好似掘住佢咁咧，佢知道你其實你係 negative， 你係唔 OK 嘅。I'm fine 係調翻轉個意思。所以你好小心，你唱歌又係要，你唔可以唱啦 I'm fine， 你又唔可以唱How are you？即係你嗰個 action 要係個啱嘅地方。咁第二個講法咧，譬如廣東人咧好中意咧係咁樣翻譯，即係佢唔係音譯，唔係翻譯，係音譯叫 transliteration。我就諗起你有一隻歌叫 Morning Has Spoken 咁咧，我見有啲人咧點樣即係唱歌嘅時候點樣幫佢寫低咧？佢就將嗰啲類似嘅廣東話咧嘅音咧係寫落去。我揾到啲音啊，咁咧就如果你照讀嗰個廣東話咧，就係 Morning Has Spoken。如果我唱係咁唱咧，就好怪啊 ！Morning Has Spoken。我真係我有時聽嗰啲香港人唱咧，真係咁嘅聲㗎喎。咁我聽咧就覺得好難聽啊。但係你可能如果唔識分咧，就覺得好啱啊，好啱啊嚇。
但係如果你係想唱準嘅咧，你會點樣唱 ？Morning has broken 啊，sorry 唱錯字添，唔係 spoken 係 broken。Morning has broken 係咁樣唱，咁咧就聽落咧就啱啦，嗰個意思嚇。其實依個咧，我第5點咧，我自己嘅諗法。我覺得咧講廣東話咧嗰個發音咧係後過講英文嘅，好多時英文嘅發音咧喺個脷頭嘅位置，但係即係喺前邊morning has broken 喺前邊嘅，但係咧如果你係廣東話咧，好多時喺後面嘅 morning has broken 係唔係好後，但係喺中間。即係喺個口嗰個位嘅中間，你條脷咧係等中間啲嘅，但係你講英文咧條脷應該等前啲，因為好多嘅 consonant 咧，好多嘅發音嘅地方咧都係前啲嘅，好似 L 嘅條脷咧要喺個牙下邊 L R 咧就比較後啲，就所以。有啲音咧係後啲啊，就喺後面。但係如果你係唱古典音樂嘅時候咧，你嗰個 R 咧又唔好放咁後喎，因為咧唱起歌嘅時候咧，美國人唱歌要唱好似英國嘅音咁樣先至好聽嘅。所以譬如你嗰個Ray The rain in Spain stays mainly in the plain。你知唔知嗰個脷咧係等得好前嘅？嗰個 the rain 係等好前面嘅。雖然你美國人講嘅 rain 咧係好後嘅rain， 佢講嘢嗰陣時係 rain， 但係咧唱嗰陣時係 rain， 係好前邊嘅。最後一個點咧就係咧，中國人太中意講 Chinglish 啊，即係廣東話，即係Chinese English 撈亂嚟講嘅，所以有好多時咧，如果成日撈亂嚟講咧，你嗰個發音咧就未必轉得咁快嚇。如果我講 Chinglish 嘅時候咧，你個發音就會好易撈亂咧。所以咧，我就即係勸盡量啦嚇，即係講英文就講英文，講中文講中文。不過我自己都犯呢個規，因為有好多中文字唔記得點講，或者英文字又唔識得講，咁嘅時候就撈亂你要講啦，都冇辦法啦嚇，所以大家抱歉。仲有咩其他原因呢？我嗰啲原因呢，就係 ChatGPT 幫我揾嘅，但係可能其他好多原因嘅，或者我下一集再加啲啦嚇。不過冇所謂啦，最緊要你即係知道大部分啦，然後咧就識得點樣嚟到幫助自己讀得清楚啲啦。